恭喜發恭喜財，發財，身體健康，恭喜大家發財，恭喜大家馬年係賺到賺到唔記得咗上年係咩年？蛇年蛇頭咁嘅樣。係啦，冇錯，喂，講幾句好聽嘅嚟聽下先係啦。啦。哇，多謝多謝多謝，多謝乜嘢啊？青春常駐，仲有咧，身材越嚟越好，所長靚唔靚仔啊？梗係靚仔啦，屌！仲有咧，有英俊啦，嚇，又有智慧啦，係。又識 P 圖啦，咁祝你，犀利犀利，咁我祝你馬年一切順利啦，好開餐廳順順利利啦，好，然後投資又順順利利啦，好，好嘛？好，係多謝多謝多謝。啊，哇，喂，呢個係咪你小號嚟㗎？呢個係梁朝偉啊。唔係呢個係你私人定係公開嘅先？呢個冇啊，得一個啫嘛。係咩？係啊，人哋話搞套三忽喎，即係咩啊？即係有三個忽咯，即係咩？即係即點？係有三個帳號咯，起碼。冇啊，冇啊我得一個㗎。你唔夠狡猾咯，我唔搞滑㗎我。係嘛？咁係。係啊，成日勸人啦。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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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今日我哋講啲咩啊？今日啊，冇喎，呢排個股市升一日，又跌一日，咁啊但係唔係淨係港股喎，嚇好似連美股咧，依家連嗰啲咩咩啊，SAS 啊，係啊都跌到，Salesforce 啊喎，Adobe 啊，連埋嗰啲咩 CrowdStrike 啊，個股價係喎強咗2年，即係自從好似 down 機，係咯2年前 down 完機之後強咗2年嗰啲都跌。係咯，咪好似連嗰個咩IBM 有啲啦防毒嗰個咧嚇，未都跌喎，係啊，全部都跌啦。佢話俾 AI 取代喎，係啊，點算啊？好驚喎，雖然我冇買。唔係即係咧，即係而家呢個世界咧，都話大人嘅世界好複雜嘅。呢係個第一件事咧，即係話千祈唔好即係你可以嘅。你如果話純粹你淨係投資喺一啲好 very hot 嘅 niche topic 入邊咧，係咁你的而且確可能個回報都幾可觀嘅。咁但係當然，即係呢個風險亦都好大啦。係即係既然如果你股票一日可以跌10%，連續跌3日嘅，你唔記得30%，其實都幾誇張嘅呢樣嘢，係嘛？咁即係我咧，即係馬年啦，第一次我哋一齊做節目啦。咁啊，想同大家拆解下呢啲嘢點解？你有啲咩觀察啊？近排即係呢幾日嘅價錢嘅方，即係我哋嗱，雖然我好少講話啲股價變化，但係我覺得係你如果將嗰個緯度提高啲咧，就你將喺一個國與國或者係一啲即係國家流動性嘅競爭之中，喺呢個角度睇咧，所有嘢嘅價格變化其實係有啲意義嘅喎。係嚇嗱，我觀察到我嗰樣啦。係嗱，韓股、台股升到懷疑人生啦。係恭喜你有持有嘅朋友啦。冇喎。啊，黃金又升到懷疑埋你嘅人生啦。係咁又恭喜有持有嘅人啦。係咁日股咧都係升到即係冇咁懷疑人生啦。咁大家少少懷疑啦，又恭喜持有日股嘅朋友啦。係咁表現得唔好嘅係咩咧？港股啦，係尤其是係科技啦。係咁啊，即係冇辦法啦，即係你冇理由恭喜我㗎。恭喜你唔持有體驗不好。係啊，咁呢個係唔好啦。係咁另外一方面就係美股就表現好分化啦。係分化得嚟就係 AI 嘅硬件股份表現得好啦。係雲計算都唔好啦。SaaS SaaS 唔使講啦，即係嗰個 Anthropic 出咗個 security 之後，再出埋嗰個 IBM 唔知咩曲嗰嚿嘢之後咧，啲股價係咁跌啦。係咁呢個講緊啲咩咧？你有冇咩諗法？仲有一樣嘢嘅，係仲有一樣嘢就係話美國嗰個私人信貸市場嗰個 Blue O 咧，嗰間公司咧，係藍鷹啊，藍色貓頭鷹啊，係呢間做咩㗎？借錢俾人起數據中心同 Meta 去合作嗰啲做信貸做 lending 借錢去俾數據中心，亦都買咗啲唔知咩嗰啲金融公司嗰啲信貸資產翻嚟去再 resell 俾人㗎嘛。即係佢係做一個咁嘅中介，但係佢話佢募資失敗喎，同埋有啲資產佢要賣出去。哇，咁大鑊！賣唔到，咁即係話佢而家個 credit 好緊啦。即係呢個就係成個 landscape 啦。係嘛？咁突然間啊，侵當然又話玩關稅啦，又好似上年個劇本再重新開始一次咁啦。係咪啊？即係你仲有冇諗到啲咩特別嘢？我覺得呢個係呼應翻你所講嗰樣嘢咯，就係即係當有一嚿嘢升咧，就一定會有另外一嚿嘢就跌咯。係，仲有 crypto 就跌到懷疑人，係咯，即係低處未算低啦。係咯，跌得好犀利喎。係啊，點解咧？即係種種跡象顯示就係可能呢個世界嘅錢咧唔係咁夠咯。係啦，即係嗱，我成日都講啦，即係所長冇咩講嘅，即係錢從何來啊？美債嘅問題，其實我講咗好耐啦。係講咗幾年啦都。咁美債的而且確有問題，不過
咁美債有問題，唔代表美國政府唔識處理噶嘛。係。咁佢會處理噶嘛。冇錯。咁所以你話我見到佢有問題，唔代表即刻會爆噶嘛。冇錯。係咪？咁佢可能未來10年都唔爆嘅，不過可能會更加有咁多好似而家呢啲我哋見到啲咁奇特嘅市況啦。即係嗰邊嘅，即係我哋嘅，即係中國嘅東邊嘅國家嘅股票就係咁升，自己係咁跌，跟住美國啲股票自己係咁跌。咁點解會咁嘅咧？係咪？係。咁所以咧，其實第一個源頭咧，你睇埋啲 credit 啊嗰啲嘢咧，我估咧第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成個金融市場入邊嘅槓桿咧，其實應該個流動性啊應該好緊。好緊嘅意思就係第一就係當然係美國嘅國債嘅需求，佢會喺唔同嘅市場會抽走流動性啦。咁你一抽流動性嘅時候，第二樣嘢傳導出去嘅嘢咧，就係你個金融市場即係金融系統啦，即係泛指銀行啦。銀行入邊你一係就硬食嘅啫，即係硬食嘅意思即係利用你自己嘅即係容許底下嘅槓桿比率去再食多啲金融資產啦，無論邊一種。係嚇。咁如果冇嘅話，你只能夠出售某一啲金融資產去填咗呢個氹啊嘛。咁一定係港股啦。唔係，咁我認為咧，即係我認為咧，呢啲嘢咧，即係因為美國呢個美國國債嘅流動性，佢係吸流動性呢個特性咧，係今年特別係即係今年其實之前都係㗎啦，之前都係啦，就令到資產劇烈波動嘅核心原因之一啦。咁其實你諗下，對於美國嚟講，即係你純粹你撇開外國嘅嚟講，對於美國自己嚟講，佢如果借貸即係國債吸咗啲錢，咁喂跟住搞到啲私人信貸爆煲喎，咁銀行又唔想私人信貸爆煲，又要借錢俾佢哋喎，咁佢咪要沽啲股票資產咯？咁股票資產嘅時候咧，美國成個敘事咧又要需要靠 AI 去撐住喎，你實體經濟都要 AI 去拉住嘅喎。你 AI 即係 AI 嘅成個投資嘅而家成個版圖又有電力啦，有基礎設施啦，即係唔係淨係 NVIDIA 啲芯片咁簡單㗎嘛？係啊，冇錯，係咪？即係話佢實體又要投 AI 啦，AI 啲人做 AI 又要融錢啦，咁 AI 融錢嘅時候又 further 喺個市場度吸錢咯喎，咁啲錢喺邊度嚟咧？咁所以咧，即係當Anthropic 佢出一啲消息嘅時候咧，咁佢咪自然啲錢咧就會喺一啲受影響嘅版圖上面俾人吸走晒咯。即係佢就會話：係啊，AI 係未來啊，AI 一定要投嘅。咁但係其他嘢就冇未來啊，佢嘅反應就好大咯。咁至於你話去到台灣啊，即係去到日本啊，日本係另外一個話題啦。日本即係韓國同台灣咧，嗰啲半導體炒得咁勁啦，即係啲股價炒得咁勁啦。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受惠於呢個咁嘅即係做法或者浪潮，或者 AI 係美國嘅命脈，佢一定要投，唔可以斷。咁喺嗰個投資市場上面嘅反應咧，就係話呢啲股票好多人去追捧咯。無論佢有幾貴。咁但係深信台灣同埋韓國呢啲都係外部性嚟嘅啫。即係根本個 market 個 price 係冇反映到，就係話其實阿侵講嘢都好絕㗎咯。佢話台灣偷走了美國的半導體市場，佢係咁樣講。跟住台積電嘅股價就嚟52週新高啦，定係新高。即係無論點都好啦，即係呢個就係情況。咁所以我哋就係話，我哋一定唔可以太過去樂觀，因為你唔知道啲嘢幾時會逆轉，亦都唔知道真係揸莊嗰班人係咪真係控制得住成件事咯。冇錯嚇。咁當然我哋比較關心嘅港股而家都好懷疑人生啦。你有咩感想啊？你講下你嘅感受先。嗱，即係對我嚟講咧，即係我哋經歷過3年零8個月嘅人咧，如果你後嘅嗰個時間點開始買咧，你知道你買嗰樣嘢咧，由我哋有生之年啦，都必然會俾人哋去影響，即係美國一定會影響。即係我哋買啲嘢係屬於中國科技最領先嘅龍頭啊嘛。咁你美國，即係佢意思即係話佢係要挑戰美國嗰個科技地位嘅公司嚟嘅。咁你喺美國嘅角度，無論係咩原因都好，佢一定會盡力去減低你嘅吸引力，即係必然嘅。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買一樣嘢，點解會平咧？就係因為一路都俾美國打壓。唔係咁，其實你咁樣講，其實我都幾同意呢個觀點。咁係咪即係等於唔好投資中國資產咧？定投資其他資產咪同美國嘅盟友咁咪得咯？買台灣、買韓國、買日本。咁你要睇下你點樣睇咯。喺我角度嚟睇咧，咁你中國唔係傻噶嘛？喂，你嘅戰略資產係咁俾人哋搞，
咁你未必有能力可以對付到 Google 啊嗰啲大公司啦。嗯，但係你有能力去防守噶嘛。係，咁喺我角度嚟睇咧，我信念就係正正佢俾人攻擊係好事嚟嘅。嗯，咁樣咧，中國咧就一定會主動去防守。係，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即係等於好似你睇嗰啲咩中移動嗰啲俾人制裁，嚇，即係唔知幾十蚊跌到翻十幾廿蚊啦。嚇，咁好似好慘，哇！但係之後升幾倍㗎，大佬。你過一陣咁樣，係咯，咁有一間好穩陣係咯三星嘅公司，如果你淨係堅持，即係淨係堅持一下，唉，算啦，股價跌咗啫，係可以派息嘅我派，唔緊要啦，我揸住啦，咁你就即係發個豬頭喎。係啦，唔係我自己可惜嘅就係咧，相逢恨晚，嚇我唔識啊，係唔即係嗰三大嘅營運商我唔係幾熟啊。嚇，我嗰陣時我就你嗰時有研究啊，好彩就買咗啦，係咯買咗中國電信，跟住買完之後佢棟嘢燒咗，我記得，係即係2個幾我買到4個，我記得啦，兩個半好似咁。係有嘅火汁燒啊，係，跟住股跌落去，跟住係啊2個幾買咗4個，因為我買嗰時嘅邏輯都好簡單，係大佬啊成10厘息，跟住一啲即係冇乜債啦，當然佢唔夠中國移動好啦，我始終都係咁認為嘅。係咁啊但係佢係穩陣啊嘛。係啊，冇錯，咁你啊穩陣得嚟有平嘅嘢，呢個世界係啦上唔係有好多時間存在呢啲咁嘅嘢嘅。冇錯，咁但係呢段時間已經03年、23年嘅時候已經過咗啦。咁到24、25都冇冇呢支歌仔唱啦。係咁譬如又嗰一刻嘅咩建行啊嗰啲，咁我都有買4蚊啊，都俾人笑咗好耐嘅。係買完又笑咗成大半年。係啊，係啊，成年內人又真係一個好神奇嘅經歷。而家都係嘅，而家嘅內人其實係你問我，而家啲人反而覺得係咪要佈置內人啊？係喎，咁其實我覺得係減息週期咧，其實不利於銀行嘅發展，即係 same amount of risk 係賺嘅錢少咗。當然你放嘅量可以大咗啦，即係話俾你聽，未來嘅 bad debt 嘅銀碼都會大咗啦。一定會，即係呢個係我好簡單去理解嘅邏輯啦。但係呢個扯遠咗啦。係即係我自己認為就係話即係香港嘅科技股，即係中概科技股點解會咁差咧？即係我都係幾傾向呢個係一個競爭啦。係，因為美國嘅科技股即係整體成個板塊表現唔好咧，咁佢嘅張力就會令到你冇錯都唔係太好。唔係我甚至乎覺得點解同埋冇乜原因㗎喎。係啊，唔係同埋我甚至乎我自己覺得點解刻意會拉高中國附近嗰啲市場咧？點解唔拉高新加坡？我哋好陰謀論喎。嚇咁無論乜傻嘅咁，你如果你代美國我都咁做啦。係。即係點樣？即係佢嘅目，你係如果你係美國，唔係你拉高自己張圖咪得咯？唔係如果你係美國，你嘅對手係中國，你猛咁去騷擾佢係正常嘅。唔係，其實咧令到一個人愚蠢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令到佢以為自己好啱，咁令到佢賺咗好多錢。哦，令到一個人變得聰明嘅話咧，就係令到佢經歷3年08個月，跟住然後都俾佢賺咗好多錢。唔係咁你，唔係咁我，喂，其實我覺得我即係揸中概股即係個得益除咗錢之外咧，我覺得個經歷可能對我人生有好。你知唔知呢啲叫咩啊？係叫咩啊？投資唔係辯論比賽，贏錢先係真實嘅。你跟住咩啊？跟住係咩投資上嘅虐待狂添？唔係咁，我成日都覺得，我成日都覺得，咁即係投資咁有高有低。對我嚟講啊，即係我又唔係冇經歷過啲低潮，即係你話2022年跌30%，我都係咁過嚟啦。而家跌咗10個8%，即係對我嚟講唔係嘢嚟。反而我算輕鬆啲嘅，即係佢插得最勁嗰陣，我係你喺 crypto 啊嘛。係啦，即係避開咗好多。係啊，即係調翻轉係 crypto 轉過嚟咧，其實係好開心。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即係話即係講得多又話俾人我話我開脫啦，又話我係為自己揾錢啦。唔係你 crypto 嗰度點解你走原因咧？我自己累緊。即係你話你離開 crypto 嘅原因咧，即係講得遠咗啦。講啲 crypto 啦，我哋講下。你話你走原因，因為你發現 crypto 成為咗美國嘅提款機。係啊。咁我咧有一半係，我發現喂，你咩 crypto 而係去中心化，即係叫一班有信念嚟自唔同國家嘅人去決定嗰個價錢㗎嘛，本來係咁。係。哇！點解而家變咗華爾街市場？可能我從來都認為咧，呢個金融市場都係俾一啲滿身銅臭嘅人去玩，就唔係同你玩崇高理念嘅嘢。唔係咁，你可以銅臭得嚟有理念嘅。冇可能嘅，即係喺華爾街嘅社會入邊咧，即係冇一個異性動物咧，唔係可以揾封利是唔夠啊！係啊，我經歷過，你唔好相信啊！一個好溫馨嘅過程嘅，因為嗰陣時啱啱識有啲鬼佬，有啲唔知咩幣，跟住佢咧真係送
幾千個俾你咁樣嘅喎。係啊，係啊，呢啲叫派糖啊嘛。唔係佢唔係嗰種空投啊，即係自動，而係你識咗大家好 friend，佢真係好熱情咁樣。跟住，如果個係 Bitcoin 咧，點，跟住佢又派俾你，係，哇好開心。即係咧，我自己覺得就係話呢個世界即係金融世界之所以兇險咧，就係因為其實佢突然間自己入邊有一套邏輯生出嚟嘅邏輯，你認為佢係啱嘅，但係個底層咧其實係好邪惡。係，即係你 crypto 就係好明顯有呢樣嘢，即係話佢底層就係話純粹流動性驅動嘅。係，咁你流動性驅動同你上面嗰啲咩去中心化啊、咩民主化啊、咩又好溫馨啊、有理念啊，有乜差關係咧？但係你最怕嘅嘢咧就係話你將呢套嘢形成咗你一種你嘅觀念，但係呢種觀念其實同個底層嘅因果完全冇關係。其實都唔係，佢底層因果啱嘅，你講過就係流動性驅動。但係以前咧，起碼啲人都會傾咩去中心化治理啦，有咩民主化啦，私隱啦。嗱，嗰啲其實有啲阻礙嘅對華爾街嚟講。係咯，所以華爾街一侵入咗之後咧，佢就用錢去解決你班人嘅腦袋。咪使你投咩票啊？白痴！有錢賺啦，一提拉高。係咯。咁啊咩去中心化？我管，我做莊。大家發達，你咪想咁啦，係。砌嘢。係。咁咪玩完咯。嗱，我見到咁我就知道玩完㗎啦呢嚿嘢。咁所以我咪走咯。唔係我自己諗咧，就係話。即係你知我知，單眼佬都知，華爾街都知嗰嚿嘢，即係話係無中生有嘅嘢，得咗幾萬億嘅市值啦。係啊，真正投入去嘅錢冇幾萬億，得幾千億嘅啫。咁佢梗係要喺呢度入邊，即係連本帶利、帶利息、帶血、帶咩，全部攞翻晒出嚟㗎啦，係咪先？咁所以我點解就話嗰刻我走啦？其實我冇諗過佢會升到10幾萬嘅，即係10零萬我都冇諗過。咁我亦都冇諗過佢跌翻落6萬幾咁誇張。我只係覺得佢哋係一個儲水池，呢個儲水池係不定係無論係咪因為美國國債問題，佢都會俾人反覆閹割，因為佢嘅本質就係一個無中生有但係有價值嘅嘢，即係佢 trap 咗啲 value 喺度，但係佢係一啲曲嚟嘅啫嘛。咁呢嚿曲，咁啲人去買到好開心，跟住有佢哋形成嘅一啲內在邏輯。咁華爾街咪睇住咯，你相信啲邏輯啊嘛，跟住係咁同你講呢啲邏輯咯，跟住揾阿契媽同你講100萬一粒咯，揾阿先生個仔同你講200萬一粒咯，咁啲人咪開始入錢落去咯，咁入錢落去咪開始慢慢走咯，你咪繼續講咯，跟住爆破又同佢講4年減4週期減半啊，咁啊講埋啲咁嘅嘢。係啦，冇錯啦，即係同你講繼續同你用佢嘅 language 去解釋點解會跌，但係實際跌就係佢哋攞錢走。冇錯，冇錯，啱嘛？係啦。但係佢唔可以同佢講啊嘛，係因為跌咗，因為我離咗場。因為佢最緊要就係 crypto，佢冇嗰個價值嘅錨定，你冇辦法錨定一個價值。即係你好似話騰訊或者係甚至乎我美團，我哋都可以講話佢到咗某一個位。係，譬如而家係拼多多，大班人喺度話，琴日我即係喺個會員區入邊都俾人哋即係唔好話質疑啦，佢都問我，佢點解你唔加注拼多多？咁當然我即係冇乜現金啦，全部擺晒股票啦。冇得加啦，有錢我都想加，你借2嚿水嚟我幫我去加，買一股都買唔到喎。2嚿水 M 啊，2 M 啊，黐線，呢個唔係，即係個問題就係1萬億市值，1萬零億市值，有5000億係 cash，咁有1000幾億嘅利潤，你估佢值幾多錢？2位數未啊？嚇，佢2位數未啊？爭少少，永遠都爭少少，永遠都喺我哋凌晨嘅時候搞下又升翻上去啦。咁我夾瞓覺算啦。係，所以就係話公司同幣有咩分別？就係公司係有一種叫做我哋共識嘅價值锚定。咁點解你話幣要有咁多設計上面底層咩去中心化？佢哋希望大家形成共識，形成共識就對個價值有錨定。係。咁你對個價值，但係佢嗰個價值唔係我哋傳統理解嘅價值。佢就係你相信中心化，我又相信中心化，我又相信私隱啊嗰啲嘢，所以我哋10萬一粒唔貴啊，咁咪10萬咯。係，咁係咪？咁佢10萬一粒賣俾你咯，跟住佢咪走咯。佢咪喺啲巨型 account 度攞錢出嚟買咯。啊，唔係好啊，唔係冇啊。其實比特幣嘅發展已經係，我覺得係壞失敗咗啦。即係你一持有嗰啲人，個個都走去同你講我有幾多粒，咩幾多粒，邊係咁㗎？以前我哋啲人攞比特幣，唔會同人講我幾多粒㗎嘛。即係就要正常係咁咯。但係一唔係咧，我有幾粒，幾多粒，會幾多錢咁樣。即係已經潰爛咗啦，所以而家嘅金融市場其實都潰爛嘅，係咯，都潰爛咗啦，好難講嘅。好啦，跟住就又講下啲好辛酸嘅美團啦。辛酸嘅美團，唔係喎，反而美團咧，我有個 friend 咧，佢好中意領展嘅，
咁佢依家咧，因為領展可能開始升緊啦，嚇，佢又見到美閃團咧紅啦跌喎，嚇，因為佢好中意做呢種咧由升轉跌嘅操作嘅，係。即係搏再升啦。喂，其實佢賺唔賺到錢啊？呢幾年過嚟，我從來唔會問人賺幾多錢。你已經發一達嘞喎。我有佢發一達未啊？唔係佢有發達，我唔知喎。喂，咁佢可能咁佢有冇成？唔係有冇成大副身家仲喺度食三餸飯啊？跟住又成日出入坐地鐵啦。觀察唔到㗎喎。喂，雖然我都係咁。我識得有個朋友佢，我識得有朋友佢好多錢，啊，但係佢生仔都係公園㗎。係公園。係啊，到醫院。咁唔係咁，咪即係證明佢對嘅，證明佢對政府醫院有信心。咪證明佢係價值投資者啦。係咯，即係我又唔一定㗎喎，係咪先？啊，繼續。係咯，唔係我嗰個朋友係好中意領展嘅，係就唔係嗰個。啊，咁繼續。咁佢又同我討論喎，啊佢話：哇，美團佢聽咗好多分析，嗯，應該冇聽你啦，我話嗯就研究咗好耐。佢話：哇，可能依家即係跌得太勁咯喎，佢想買，但係咧佢都話都有擔憂喎。佢擔憂啲咩咧？佢話好驚阿里巴巴嗰個買奶茶咧，會食晒佢啲生意啊！即係2年前嘅廢巴，而家竟然可以威係喎，但係廢巴嘅股價雖然咁勁，即係唔係雖然個消息面咁勁，都係麻麻地嘅喎。係，即係200蚊都冇，你唔睇鋪。其實即係我早兩日出咗個 post 咧，我都係想講一樣嘢，即係話其實我睇咗唔少人嘅分析啦，但係基本上可以即係唔知點解統一出嚟嗰個話語咧，就係話好似話係有一個美團嘅員工講，佢話如果用1000億已經可以砸穿外賣嘅護城河，就討論護城河已經冇意義啦。係。咁呢一點咧，即係好似講到好有道理，跟住個個都話，外賣冇護城河啊，跟住原來咁樣俾人砸一砸就死啦咁樣。佢都傻嘅，佢住咗間屋啊，我當值100萬，我攞10萬蚊都可以炸冧佢啦。即係嗱，其實咧即係我同人討論啦，我同人討論啦，咁我舉咗幾個例子。首先，我覺得呢個觀點係唔啱嘅。唔啱嘅原因係咩咧？即係你可以覺得美團冇護城河。但係唔係因為俾人用1000億砸穿嘅，所以佢冇護城河。我舉咗2個例子。第一個例子我試下舉例就係話，可口可樂夠勁啦，巴菲特夠中意啦，每日唔知賣幾多千萬罐啦，跟住每加1毫子又點啦。跟住你試下假設性去諗下呢個問題，跟住再回答下可口可樂冇護城河。假設百事可樂有一日攞1000億出嚟，全部飲可樂嘅人可以低價甚至免費送到你屋企，送罐百事可樂俾你。跟住，你只要飲咗之後咧，成世人入邊咧有3個月免費，總之攞1000億出嚟貼你。咁你覺得可口可樂係咪仲可以做到維持收入或者收入增長咧？跟住仲可以護城河咧？就嗰班死忠粉絲就話可口可樂嘅味道我係最中意嘅。你我就算送百事可樂俾我都唔飲噶啦。你覺得會唔會啊？梗係冇可能啦，咪冇護城河咯。咪咯。你因為人哋免費，你就出賣咗自己心愛嘅心愛可樂，係咯，冇護城河咯。係啦，咁好啦，啲人就話騰訊想嗰個微信佢有網絡效應，你抌1000億落去都砸唔穿呢個14億人嘅呢個社交關係。咁我心諗早2年啦，唔係好耐啫嘛，即係你去睇下。抖音點樣出嚟嘅？咪喺微信嘅眼皮底下彈出嚟嘅。彈咗出嚟係咪差唔多威脅到？差唔多味道啊？差唔多威脅到騰訊、微信嘅存在啊？嗰日你講到佢話又商業化唔到啊，又驚佢發展埋社交關係啊，有呢有路。唔係我最記得嗰抖音嘅時代咧，就係中國 Covid 嘅時代，即係個時代背景啊。有好多人都淨係韞喺屋企，屋企冇嘢做，又想消費，睇下嘢，咁個個攞手機喺度睇嗰啲。男人就講笑話啦，女人就一齊講笑話啦，即係大家沉迷去望一樣嘢，咁因此咧，即係可能你睇片你就唔會撳微信啦，唔會打機噶啦，咁可能見到流量跌咗咯，啲人就覺得，騰訊冇護城河，但係其實個事實當個 Covid 完咗之後，啲人行翻出嚟咧，又回復翻正常，所以核心點就係你始終你講緊你做嗰樣嘢嘅 value 啦，就唔係講緊喂。如果你話純粹用錢去競爭呢樣嘢，一用錢俾人懟冧嘅嘢，你甚至乎強如 Nvidia，你都可以嘅。而家即係你譬如話AMD 芯片免費用，你睇下有冇用 Nvidia？梗係用啦，我都要啦，擺喺屋企嗰度做專場都好啊。咪即係舉例咁樣，唔係即係所以呢個討論咧，本質上係唔係咁樣嘅，係
如果攞一嚿錢出嚟，攻勢打落去之後，你究竟搶到幾多份額翻嚟？而即係你調翻轉話防守嗰間公司，你守住到幾多個份額，而仍然係咪可以保持到盈利嘅狀態，或者係一個比較好嘅營運狀態啦？因為任何人去做錢，用錢去補貼或者去攻打個市場，必然會對成個市場造成一啲短期嘅衝擊。係，咁呢個係事實嚟㗎嘛，無論邊個行業都係啦。咪一來即係有個負面效果就係你養壞一個市場啦。即係以前啲人用10蚊買奶茶，一唔使錢。係啊。咁你就算我俾你打下咗呢個城牆，即係呢個市場翻嚟，喂，你點樣賺啊？以前10蚊一杯以前20蚊一杯變咗0蚊一杯。因為佢嗰個所謂嘅經濟模型，佢咁樣計唔到㗎嘛。係啊，養壞咗班友。係啦，咁嗱呢個第一樣啦。第二樣就係話，就算俾阿里搶晒100% 翻嚟，阿里係咪有能力去營運到即係成盤生意係盈利嘅咧？你要記住，即係我嘅觀點得一個嘅啫，就係話，如果阿里巴巴真係咁勁，即係蔣凡勁，我唔否定，但係我唔認為蔣凡睇住餓了麼可以令到蝕咗錢由去開到而家成立到而家，從來1分錢利潤都未賺過嘅公司，可以因為砸咗幾百億、1000億去打個奶茶戰，仲要補貼之後，個所謂嘅 UE 係負得好緊要嘅，即係1-2蚊啦，佢就即刻可以做到正數。佢部分做到正數，我覺得係唔出奇嘅。唔係，我覺得佢喺送餐嗰方面咧，可能都做唔到利潤，但係可能佢將來零售、超市即係嗰堆嘢咧，因為單頭大咗啊嘛，咁相對個運費低咗啊嘛，可能嗰度有啲利潤。所以阿馬雲就話咩3年唔賺錢咧，所以阿馬雲爸爸真係講嘢好叻咯，犀利。因為佢由頭到尾都冇賺過錢，講咩3年唔賺錢。我希望呢個限期係30年，呢份愛。唔係即係你諗下啦，佢由頭到尾冇賺過錢，你話咩？我唔怕淘寶閃購3年唔賺錢啫，餓了麼由頭到尾冇賺過錢。你講呢個説話咧係有啲正面效果嘅，即刻標普又降低咗美團嗰個，就即係有啲用嘅。係啊，呢個説話又嚇到喎標普，哇！係啊，喎3年唔賺錢喎，我哋應該點評估個債務啊？負面，佢10幾年都冇賺錢喎，但係即係嗰啲分析師冇人睇喎，唔好睇呢啲數字。嗰啲分析師係佢以前嗰啲同僚啊嘛，唔好理佢。所以明即係我哋講笑還講笑啦，即係話其實站翻喺阿里嘅角度嚟講，佢搶得太多市場份額都冇好處，因為佢都有一來佢冇咁嘅能力去令到成個盤成個即時配送嘅能力係可以收支平衡，或者係餐飲嗰 part，咁佢做唔到，咁佢要做嘅嘢就係維持一個能力，即係好似阿蔡同佢咁講一 part，跟住喺嗰 part 嘅運力入邊咧，就盡量擴大佢嘅即時零售。咁啊，即時零售唔係淨係得運力噶嘛，仲有咩前置倉啊，仲有啲咩盒馬先生啊，仲有好多嘢噶嘛。冇錯，係咪？你唔係淨係 focus 喺餐飲外賣嗰一 part 先得㗎。係啦。同埋第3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個個都淨係睇住淘寶貼錢，即係京東貼錢，但係有冇諗過其實美團喺閃購啊，即係講商品零售或者係雜貨嗰啲地方，佢都貼咗唔少錢。係，呢啲係睇唔到嘅。因為睇唔到意思，即係喺盤數入邊擺咗喺核心本地商業入邊，你睇唔到，你根本無從稽考佢嗰度貼咗幾多錢落去。但係我估下，一年都好幾百億㗎啦。咁所以如果唔係佢威脅到京東又好啦，後面阿里又好啦，佢點會無端端引到阿馬雲又好，劉強東又好，即係往死裏打啊？係點解會咁啊？冇錯，你解釋唔到㗎嘛？即係話係咪先？如果譬如咁啦。譬如你同阿某某咁啊爭女仔，咁如果唔係你威脅到阿某個女仔唔係暗戀你啊，阿某某都唔會揾個錘仔嚟打你啦，啱啊，係咪先？俾當傻咯。又或者如果女仔如果對佢兩個嚟講都係吸引嘅話，佢都唔會爭啦。係咯。咁肯定個女仔吸引，係啊，大家都會搶㗎啦。係咯。你唔會搶一個即係對你冇咁吸引嘅嘢㗎嘛？係啊，即係對你冇意義、冇用嘅嘢，你純粹為咗穿去護城河啊嘛，你冇理由係咁。講緊護城河，可以講得第二樣。唔係，即係我女仔嘅護城河，講埋啲衰嘢。講埋啲衰嘢，唔係，所以即係話我哋做節目咧，即係我又唔係講啲咩圖，我又唔係講要點樣整啲圖，我就係想同大家講下啲底層嘅邏輯，即係話呢啲邏輯一個正常人，我覺得即係就算自己諗唔到，聽多啲我哋講下，睇一下。咁你就會大概刺激佢嘅諗法，
咁你諗法就係話唔係話要你一定要堅持啊，美團到海枯石爛，我唔係咁嘅意思。係，但係你都要明白呢個世界點樣運作先得㗎。係冇你錯。日日同你講話買邊隻即係升咗嘅股票，我買入去，跟住升咗兩格，第二日跌嘅時候就話休息為你走更遠嘅路，咁有乜意義啫？係，咁當然而家即係對我嚟講，即係話個環境係真係比較惡劣嘅。嗯，因為我又唔知點解啦，我話2026年嘅環境咧，就投資環境好惡劣咧。咁其實全香港都好多人講呢樣嘢，係，我唔知點解我講完之後就好多人係，啊，因為獨立思考係好難嗯，因為你要知道好多嘢啦，你要識好多嘢啦，你要了解好多嘢啦咁當然啦，咁大家譬如我哋做長線投資，咁你阿里巴巴股價都回咗好多啦，咁但係回咗好多，咁點解你仍然有信心啊？點解你唔會將你阿里巴巴啲錢轉去譬如買存儲啊？係，買下 Minimax 啊，買下智譜啊，炒啲大模型啊咁樣，係。點解唔做啊？你啲傻嘅智譜越貴，代表住千蚊咪越值錢咯。唔係佢哋嗰係佢哋嗰個即係啲資金，即係我唔知啦。一日啲股票一日升20%，一日跌20%，係咁你叫我點玩咧？係咪？即係我唔識啊。太難啦。係啊，所以係咯，我哋今日就講呢啲啦。你最後有冇啲咩想講啊？唔係最後尾我想講埋就係、嚇咁，我再問埋我 friend 佢對美團有咩疑慮？嚇佢話美團同阿里巴巴打仗，嚇打仗講錢。嚇佢話阿里巴巴有無限金錢。係但係咧，我覺得佢哋好多時諗呢啲嘢咧，即係好多人啦，嗯佢哋諗到個對手可能淨係得對方，嗯，但係佢冇諗到例如好似阿里巴巴成個集團，即係有啲執男喺後面喂夾住。你有好多個業務噶嘛，大佬係，你冇可能話將所有錢淨係喺一個戰場投入晒噶嘛。係佢電商唔使維護啊。係哇！隔離嘅拼多多癲噶喎，係咪咯你唔話如果你用晒啲嗰啲啊真係競爭力啦。係啦，如果你真係用晒啲錢嘅話，你真係冇兵力啦。係啊，咁你冇兵力，隔離有兵力，咁下一個討論咧就係淘寶同拼多多噶啦。佢話就日日100億補貼啊，足你3個月。冇血都嘛，真係。係通常股價大家攬炒嘅，唔係咁拼多多唔係做呢啲嘢嘅人。拼多多唔理股價嗰下先癲啊！即係做落去真係好大鑊嘅真係。咁唔會嘅，咁係拼多多其實佢都要理個 ROI 噶嘛，係即係佢係咯，佢要會理呢個講一個共贏啊嘛。係啊，冇錯。咁共贏嘅嘢就係話，咁佢一定係要標一個好嘅生態。咁對佢嚟講，好嘅生態其實佢都講咗出嚟啦。當然，即係佢而家已經唔係走絕對低價，但係你要明白呢個市場上面仍然都存在好多烤有某嘅商家，仍然都存在一啲唔係幾好嘅商品啦。咁呢啲嘢即係大量存在喺拼多多上面啦，咁都冇辦法啦嚇。咁佢如果呢啲喺佢嘅角度，如果呢啲商品係可以影響到一啲優質商品嘅銷售嘅話，咁其實佢會影響到成個平台嘅生態價值㗎嘛。係啊，冇錯。咁呢個係佢嘅理念啦。咁第二個理念就係話，佢而家要搞中國供應鏈同埋嗰個升級啊嘛，高質量發展啊嘛。咁佢商品升級呢樣嘢好緊要。咁如果佢升級咗嗰啲即係原本好差嗰啲商家，佢升級咗嘅話，咁其實就會令到成個唔好淨係講電商，成個中國嘅商業生態、商品嗰忽都好咗好多啦。即係將會係帶嚟一個質嘅改變。係啊，冇錯。嚇，咁佢喺農業嘅方面投入都唔少啦。即係你話嗰啲農產品又好，副產品、副食品又好，咩都好，嗰度佢嘅投入係好多啊嘛。佢嗰度投入，佢仲包括一啲物流技術。當然佢唔係自己有物流，唔係自己有車有船有城啦。但係佢設計啲路由啊，重新令到中間商，即係話原本嘅批發係一層一層噶嘛，即係喺嗰度割完啲嘢出嚟攞去某個市場，就批發俾某個人，跟住某啲人又嚟拉呢啲貨去拉去某度賣，跟住又攞去零售，咁你中間就好多所謂嘅中間人嘅成本啦。咁佢去晒呢啲嘢嘅時候，咪可以天天低價咯。咁佢唔係真係淨係低價做呢啲嘢。咁當然，佢補貼嘅時候係將一啲原本即係仲去喺度改造緊嘅嘢，佢貼錢落去，你咪覺得好平咯。但係當佢改造完嘅時候，佢仍然都可以用咁平嘅錢，跟住繼續賺到錢。呢個就係佢嘅邏輯咯。冇錯。所以連段永平咁唔中意買中概股嘅都買拼多多啦。當然佢曾經投資過拼多多啦。係所以你勸下你嘅朋友啦。係。你話呢個世界咧啲邏輯好簡單嘅啫，係咪？但係你話如果佢純粹追求持股體驗好咧，我覺得你千祈唔好買美團。係啊，唔好嘅真係。係啊，我都唔係佢應該係真係想搏下短炒，賺1、2成，賺1、2成，跟住走咁樣嘅。你攞幾多錢去炒賺1、2成啊？係我唔知。嗱，我舉個例子咧，成日即係好多人都同我講呢啲嘢，因為我覺得咧投資
你純粹講，即係每一個人嘅策略係唔同嘅。你譬如話，我攞住1萬蚊，或者攞10萬蚊，喂，我求其去賭場賭兩手，一手係1萬蚊咁樣賭一下，咁我梗係冇所謂嘅，賺兩成賺2、3千蚊，咁咪幾開心。喂，但係我揸住嗰啲下下揸住100-200萬、200-300萬、300-400萬咁樣買落一隻股票度，咁買落一隻股票度，你叫佢炒嘅股票咁樣搏反彈，咁即係你明我意思啊？即係嗰個考慮係唔同噶嘛。可能我錢少啦，即係錢多就唔同咯。即係又有9個位咁。係，你即係新年唔好成日串人啊！冇喎，恭喜發財，恭喜發財，身體健康，係啦，一年賺多啲，係希望我啲會員入邊都有人9位數啦。有啊，10位嚟緊啊！係，好啦，好，好，拜拜。